過分樂觀，關注小組。過分樂觀關注小組，我係阿堅，今日咧請嚟一位朋友阿神。係，大家好，我係阿神啊，我係嚟自加拿大嘅阿神啊。自己報上名來啊，加拿大阿神啊，加拿大阿神，我哋識咗幾耐？哇，好多年啊！我識你嘅時候好細個㗎咋。我係細個跟阿堅學錄音，所以認識嘅。哇，細個仲夾緊 band。但我想問有個問題，想問先未開始之前。好，你講啊。呢個節目名係過分樂觀住小組，其實係咪想提醒啲人不要過分樂觀啊？冇錯啦。OK， 留低嘅留低嘅覺得冇問題嘅，咁亦都唔好過分樂觀啊！你亦都唔好以為走咗去到第二個地方嘅時候咧，都係一生解脫，亦都未必係嘅嚇，千祈唔好過分樂觀啊！嚇，都真係要小心地話小心地。咁你有冇好啦？咁啊講下啦，你而家喺呢個加拿大邊個位先？我得意啲嘅，其實我個人咧就主要喺西岸兩邊走啦。大部分人都會認識多倫多啦，同埋溫哥華啦，即係加拿大比較大嘅城市，但係分別喺東岸同西岸嘅大城市。咁但係我就喺西岸入一格，有一個叫 Alberta 嘅省，有一個大嘅呢個省最大嘅城市，我哋叫做卡加利。卡加利嚟自卡加利嘅神係有咩撈先？而家係卡加利。其實你多倫多又唔去，溫哥華又唔去。其實我特別啲嘅，我邊度都做到嘅，因為咧我主要係幫一個 YouTube channel 啦，咁就叫做住家男人。係阿 Sam， 住家男人。Sam 係啦 ，Sam Wingo， 咁佢哋手嘅，我主要係幫佢哋做嘢。咁所以其實我工作都係溫哥華啊、Calgary 呢個兩個城市兩邊走，因為主要係佢哋兩位老細係分別住喺呢兩個城市。係啦，所以你要招呼佢哋啦。又唔好招呼嘅，咁做嘢啫。咁都話我哋都好 friend。明白。咁我主要都做 YouTube channel 咯，而家幫佢哋手。喂，講起 YouTube channel 咧，你以前有個 YouTube channel 喎，一直係營運得幾好嘅喎，係講教人煮嘢食啊咁嘅喎。以前就有個 channel 叫浪廚阿神嘅，咁就主要係教煮咁但係都停咗好一段時間㗎啦。因為始終營運 YouTube 係需要好持續性，要好持久啊。係啊。而我點解會當年會決定唔做住咧？係因為去到一個位係覺得有啲辛苦，即係可能要兼顧好多嘢。因為大家都知做 YouTube 啊，或者甚至乎可能你做 online media 也好啦。其實你要做到收支平衡係好難，係好難，係真。或者好多時我哋唔係要收支平衡啦，我哋可能只係想，譬如我哋做完一日一個工作，或者做完一條片出到嚟，起碼有餐飯食啊，或者我去買材料嗰啲錢可以 cover 得到啊。但係其實個現實就係好難咯，你要做到呢一樣嘢係好難，所以到最後我就決定，狠心，真係停一停先落去，係停一停，係啦，俾自己唞一唞氣。雖然一唞唞咗幾年，但係就會自己就嘗試俾自己喺其他唔同嘅地方再探索一下啦。同埋調翻轉，我嚟咗加拿大其實都2年幾啦。其實年幾裏面我係真係自己都有好多嘢要 overcome 嘅，即係工作上也好啊，生活上啊，心情上、情緒上面有好多嘢需要。喂，講起呢樣嘢咧，你有冇我相信好多朋友都好想去知，甚至乎我都會好想去知咧。我而家身在英國啦，你就喺加拿大啦。咁其實我哋講頭第一年啦，你會唔會係遇到一啲好大嘅自己嘅情緒問題啊？應該話衝擊啦，而令至到你整個人係會覺得乜咁㗎移民點呢度咁嘅，即係個文化衝擊係唔係情緒問題？突然之間斬人嗰啲唔係咁意思啊！意思即係話突然之間令到你係啊，即係同你以前所面對嘅事情同埋要 handle 嘅嗰樣嘢係唔係咁嘅喎？咁樣會唔會？絕對有，我發現咧，我嚟咗2年幾啦，咁我自己經歷過啦，亦都認識好多身邊嘅可能啱啱嚟或者嚟得耐啲嘅人。我發現一樣嘢，就係你頭先講嘅問題咧，係一定會遇到嘅。我有一啲嘢，如果有人諗住要移民或者去另外一個地方探索試下嗰個生活，我可以講定你哋聽。
你係一定會有 depress 嘅時候嘅。係頭2年你要預咗你嘅戶口係一定一路跌，我上個錯一路跌嘅個金額。OK 嘅。係啊，咁金額係一定要不停跌嘅頭2年。然而你係會覺得自己點解一啲平時好容易做到嘅嘢你會做？係覺得自己好廢啊，係咪啊？覺得自己好廢，或者甚至乎覺得個地方好廢。譬如我想寄信，係嘛？寄信去邊度寄啊？香港就有郵局啦，或者有郵筒啦。但係你可能你嚟到，你會發現原來你方圓10里都冇郵筒嘅。咁但係你 search office 咧，你又可能譬如加拿大係特別啲嘅 post office 唔多，但係佢通常會會 attach 咗喺一啲 store 入邊。入邊嘅，咁你唔會揾到，你 Google 都揾到嘅，但係你要去揾咯，你會發覺生活上面所有嘢都要，你買支牙刷都要揾喺邊度買啊，係㗎，係咪啊？你會覺得好嘥時間，點解冇日本城嘅？係啦，即係你香港，我想買個洗碗用嗰啲瀝啊，嗰啲格水，你喺邊度買啊？你要諗㗎嘛，但係你香港唔使諗，但係我會覺得呢啲係。係你係會覺得自己好廢嘅，你係一定會有呢啲時間，因為你有好多嘢發生嘛，你同一時間你要處理啊嘛。咁但係我就即係我叫做過咗啦，我就叫做可以有個方法就係試下我好中意一個 terms 叫旅居，係旅居。你試下用旅居嘅方式去對待頭2年你嘅或者頭1年你嘅生活，延長你。個蜜月期啊，即係通常移民蜜月期係頭幾個月啊嘛，你會覺得好神奇啊，你會好想探索呢個地方，你好想揾機會，你好想將自己嘅嘢喺呢度發揮，但係3個月之後你發現發揮唔到，係綁手綁腳嘅，亦都冇人理你嘅，係啦，唔會有人 care 你嘅，係你幾叻都好啦，你幾靚仔都好啦，係冇人 care 你，冇人覺得你靚仔嘅。係啦，就算你真係靚仔，就算有人覺得你靚仔，但係人哋都幫你唔到嘅。係因為你只係一個亞洲嘅靚仔，而唔係一個歐洲嘅靚仔。係啦，即係你所有嘅嘢爭好遠㗎，你個 mindset 係爭好遠，同埋譬如喺加拿大個衝擊係更加大。呢邊做嘢嗰個文化咧，係我唔想踩，但係真係好 hea 啊！哇，你咁樣講，你過嚟英國睇下，真係。我話俾你聽，真係冇比，冇比，嗰種或者咁講咯，或者未必係呢類戲咯，或者係可能我哋平時喺香港生活，我哋工作我哋嘅要求好高，我哋好自覺啊嘛，我哋要啲嘢嘅。但係譬如去到可能以加拿大為例啦，你冇咁易㗎，即係唔係咁死㗎。即係首先我覺得係有好處又唔好處，就係譬如喺呢一邊你請病假。如果你返一份正常嘅工嚇，理論上你病假咧係唔需要問批准嘅，你只需要同佢講我今日唔舒服，我好，咁佢係要俾你放嘅。喂，香港唔係嘅喎，你只要落到床你都要返工嘅喎。香港唔係，香港係你落唔到床你都幫我死掂佢。香港係咁樣嘅，香港係你病我好啦，咁你幾時交啊啲嘢？你搞掂啲嘢咪得咯。係，甚至乎可能未必係搞掂啲嘢就得噶嘛，甚至乎係你一定要蒲頭噶嘛。咁但係相對上，我覺得係有好有唔好嘅。即係譬如如果我喺度做嘢，我已經有身份，我已經有呢個 local 工作嘅，咁我咪好享受嘢咯。但係譬如果我係接受緊一啲 service，即係譬如let's say 是但啦，可能有個 agent 幫我跟緊我某啲嘢咁樣啦，咁放假就放假，佢中意一放就放3個月，咁但係我啲嘢佢擺低咗，冇人幫佢跟。咁我咪抌3個月咯。然而呢一啲情況係會發生嘅，係會發生嘅，即係啲嘢係唔會自己行嘅，你係要望住佢，你一定要關心咯。你要留意好多嘢，所以其實嗰種攰同埋個 depress 好多時就係呢一種度。你點解做唔完？你講緊呢樣嘢咧？你講緊呢一樣嘢係我哋都會有嘅，即係譬如好簡單，我屋企整個 internet 或者我有位同事佢屋企個 boiler 個熱水咧。係要揾人嚟整咁，係啲咁簡單嘅嘢嚟嘅。佢只會講個日子俾你，佢唔會話幾時到嘅。而且有時可能係突然之間，今日到唔到啊？咁啊到唔到㗎啦咁樣。咁你可能嗰日請假咧喺度等佢，你即係亦都會有可能我就嚟到啦。咁你就知道佢1個鐘頭之後到。但係通常佢話嗰日咧好啦，咁你就真係坐定定喺度等佢嚟嘅。係
係啊，即係有種感覺係佢嘅時間係時間，我嘅時間唔係時間啊嘛。係個文化衝擊係好大嘅呢度係。我會覺得真係可能都係去到呢啲地方更加覺得可能識人好過識字咯。係，但係又咁講，係我咁樣一路講都係好灰嘅嘢啦，係咪先？打沉咗好多人。打沉咗，其實因為我自己都沉過，但係點解我今時今日我都仲喺度咧？係，其實係因為我頭先講嘅嘢係你搬去邊都會遇到嘅。搬去邊個國家都會遇到，定係點樣咧？嗱，譬如我好簡單舉一個例子，係你住開北角 ，OK， 你聽日要搬去天水圍，係 ，OK， 嗱，咁其實都喺香港啫嘛，你有好多嘢已經唔需要再熟習噶啦，係嘛？係，但係你由北角搬去天水圍，我話俾你聽，你都起碼要翻一頭半個月先熟習得到，你先至會覺得自己喺嗰個地方好似有人認得，話你去街市去得耐啦，人哋認得你啦，係，你終於知道記上邊度記啦，你邊度買個錘仔啊？咁啊？係啦，我買樣嘢，我買棵菜，原來呢個街市平啲。係，因為係好牽涉究竟你有幾想 attach 落嗰個地方。譬如如果我搬咗去天水圍，我日日都諗住北角有幾方便，我日日都諗住北角嘅牛腩麵有幾好食。天水圍都冇嘅，有冇搞錯啊？美食沙漠啊，啲街市啊又貴啊，又疏啊，咩冇商場行，你會有好多比較啊。但係問題係你搬去，咁你當初選擇搬去天水圍係為咩先？係。即係譬如可能為咗平啲嘅樓價、平啲嘅生活成本，又或者嗰個地方多啲山行嘅，有個濕地公園喺附近啦。你好多時好容易，因為我哋心急啊，我哋好多時就會將一啲以前個地方好嘅嘢同呢度唔好嘅嘢去相比。嗱，不如我哋講一樣嘢啊，講下嗰個我哋已經講到第一年、第二年，哇嗰種憂鬱啊、情緒啊、猛整啊、好廢啊，乜嘢都做唔到，亦都唔知想做乜，亦都唔知有乜可以做，亦都人哋唔知俾咩工我，亦都唔知揾咩嘢工好嚇。咁好啦，過咗呢一個艱難期啦，你有啲咩係愛上加拿大嘅咧？或者愛上呢個卡加利嘅咧？其實我本身都中意應該咁講，我本身都中意加拿大。係我決定過嚟之前，其實我嚟過旅行嘅，特登過嚟旅行，兼且視察嘅。係咁，我最長試過留3個月添嘅。係，哇！係咁，嗰三個月我係因為嗰段係正值 COVID 時間，香港冇嘢做，即係冇公開啊。哇，正喎！正值冇嘢做到，不如旅行啦咁樣。即係旅居咯，咪就係嗰一次叫做第一次叫旅居，咁亦都多得。其實就阿 Sam 收留我咯，嗰時我未幫佢哋做嘢，咁我多得佢收留我，咁我就叫做可以喺嗰3個月裏邊叫做了解下，譬如加拿大嗰種生活方式。而我係嗰幾個月我愛上咗呢個地方，因為我個人好慢啊，我人係 lay back 少，我唔中意所有嘢都咁快。唔係啊，你做嘢都幾快手嘅喎，認真喎。可以快。係嗱，做嘢，因為懶啊，懶人會點咧？懶人就係盡快完成工作俾自己唞啊嘛。OK。咁我係呢一種人啦。咁 OK。咁喺加拿大呢一邊最少就係雖然我而家幫佢哋做嘢，基本上個做嘢模式都係有啲似香港有嘢咪做咯。咁但係因為都喺呢一度嘅時候，大家點都會俾呢一邊嘅生活模式係會同化咗，就係喺工作，大家喺工作上面嗰個要求啊，或者工作上面嗰個執着係冇咁高嘅，即係唔好啊，好定唔好咧咁樣？睇下你係咩人。我有啲朋友係唔係好頂得順嘅，係即係唔係好頂得順嗰種個 stand 係冇 standard 嘅 standard 嘅，咁但係我會覺得睇自己或者睇你嗰間公司咯，而我會覺得呢一邊嘅。就算standard 潮相對比較低，但係我都可以叫做喺啲空間裏邊做到我想做嘅嘢啊。係調翻轉就係同埋當佢 standard 低或者你個返工時間有限制住你嘅返工時間，你有收工時間嘅時候，你個空間係會多咗啦。我就係好喜歡呢種空間。因為呢種空間俾我可以發掘或者發現多啲其他嘅嘢，發現到自己多啲嘅嘢。我覺得我自己覺得係。就算係 depress 個過程咧，你都會，我自己都會原來我係咁噶，即係原來我會有呢種諗法。我點解會有呢種諗法咧？因為原來平時喺香港嘅時候，就算收咗工，我哋都好多節目嘅。係
係嘛？即係因為選擇多啊嘛。我成日都話喺香港最好最吸引嘅係咩啊？全部嘢都係隨手可得嘅距離。係，大家一頭半個鐘就可以出到嚟啦，咁樣。係啊，即係你要買，你突然間半夜口渴，我想買串燒，口渴想買支嘢飲，你落樓下，你七仔已經有啦。一定有間七仔啊，係嘛？係啊。但係你呢度你買杯嘢飲，你咪揸架車出去咯。你揸架車出去揸10分8分鐘就可能揾到間 7 啦。哇，都未必啊，真係。係都未必㗎，係你都知啦。咁但係嗰種嘅方便伴隨住嘅某程度上就係可能大城市生活嘅壓力啦，嗰種感啦。咁譬如我喺呢一度有人會覺得悶，但係對我嚟講，譬如我嗰日收咗工，我可以純粹出去唞下氣，去公園行下，即係好老嘢㗎啲活動。平時我其實都係煮下飯啊，買下餸啊，臨時出去行下公園啊咁咯。咁但係放假嘅時候，譬如我啱啱呢排因為冬天啊嘛，咁呢邊雪山嘅，咁我就識咗個朋友，終於的起條友去學滑雪。哇，正喎！呢樣香港冇得玩嘅。冇錯啦，就係呢一啲，其實係咪嗰個地方有一啲唔好嘅嘢？你就要放大佢咧。其實我會覺得，或者嘗試下，其實你可以一啲唔好嘅嘢係喺度嘅。你係要接受嘅呢一樣嘢，你要比較起上嚟。咁但係喺呢一個環境之下，你會唔會試下喺呢個地方揾一啲嘢，未必話係好嘅，而係你未過嘅，你去睇下咧，係咪先？即係如果我唔去，即係譬如滑雪咁樣樣，我唔去望下呢個城市有啲咩玩，我原來卡吉里嘅市內就有一個滑雪場。係。喺個市內喎，有一個滑雪場，係奧運係奧運比賽場地嚟嘅。係。咁我唔去睇，我咪唔知咯。啱，係嘛？咁我知我就我未滑過雪喎。咁但係就試下先，不如試下啦。咁就哇，咁啱又識到個 friend，咁咪去試咯。係。即係我覺得，即係喺從中咧個生活無端端又會揾到一個興趣出嚟啊！觸發起你嘅生活嘅一種即係一種點綴咁樣咯。點綴，即係總之呢個地方唔係，呢個地方可能冇你以往嗰個地方嘅嘢。呢度冇牛腩麵 ，OK？ 但係有滑雪。係啦，呢度冇隨手可得嘅雲吞麵 ，OK？ 冇隨手可得嘅熱奶茶。係。但係有嘅你要去，但係伴隨住另外有啲咩咧？你會譬如你英國都係啦，你譬如你會好容易揾到 burger 啦，係嘛？pizza 最容易揾到 pizza 啊！係啦，咁而揾到好食嘅 burger 同 pizza 個機率係高噶嘛？係啱，係咪啊？係，即係但係揾到中伏嘅中餐館亦都唔少。係啦，冇錯啦，係。咁但係呢種咪就係我嗱，如果用一種旅居者嘅方式去對待呢件事咧，其實就非常有趣，係，即係好有趣啊！你會覺得原來大家都係中餐，大家都係生炒骨，你可以大家都係沙坡，係嘛？係。點解呢度啲小人沙坡係紅色紅到紫嘅咧？你覺得好有趣？你食完一次之後，你唔會再食啦。但係你會原來呢個世界有呢樣嘢，而話俾你聽，呢個 Australian Sour Pork 係可能養咗呢間餐廳30年嘅啦。係啱。喂，咁我想問下你另一個問題啊，就係有關於轉移陣地嘅問題啊。係。我身邊咧好多朋友，就講我一個舊同事啊，佢其實咧就早我1年去英國嘅。咁啊，佢同埋佢老公咧都喺英國已經揾到工添，揾翻自己嗰行喎，咁樣兩個都揾翻自己嗰行喎。跟住好啦，1年之後就到我去英國啦。咁咧我就同佢講：喂，我去英國啦，點啊？佢話：而家我哋去轉移陣地去咗澳洲啦，咁樣。跟住咁跟住好啦，陸陸續續身邊有人咧就係由英國就移民1年2年，跟住咧就去咗加拿大。有啲咧又調翻轉頭喎，我本身喺加拿大喎，發覺唔對路喎，或者喺台灣發覺唔對路喎，咁啊去咗英國咁樣。其實咧，你嚟我度，我嚟你度，又或者小至喺英國入邊有啲住其他地方嘅住 Reading 嘅，佢其實幾好啊 ，Reading 都係一個大城市啊，呢個城市咁樣，咁佢都會覺得麻麻地咁佢又會去劍橋啊，劍橋嘅人又會上曼城。好啦，我而家想討論就係轉移陣地嘅問題啊。咁我記得你都應該有呢一個嘅經驗嘅，係啦。嗱，譬如我而家工作
嘅性質都係兩個城市啦，其實係兩個省。大家會覺得可能兩個城市兩個省就好可能大家冇乜概念，可能會覺得我最多咪香港上深圳咁樣係嘛，兩個城市啊嘛。但係我話俾你聽唔係㗎，我哋呢個溫哥華所在嘅省份叫做 British Columbia， 成個省嘅 size 係吸得晒成個英國嘅。哇！因為加拿大嘅幅員係真係好大，咁所以譬如我由溫哥華要去Alberta 咧，即係要去我卡加里咁樣啦。其實我一定要搭飛機啦。我哋可以揸車嘅，我哋好興咁嘅 road trip 嘅。但係單程 Google Map 話俾你聽係要13個鐘嘅。哇！揸13個鐘喎。Google Map 係永遠係短啲㗎嘛個時間。其實仲有啲可能係15個鐘都唔知。即係你中間屙尿咧，你仲要中間可能遇上路況，你要上山，因為我哋 A、B 省中間夾住就係 Rocky Mountain 啦，即係我哋細個食棉花糖嗰個啊。嗰個 Rocky Mountain 就係隔住咗喺個 Rocky Mountain，你要上山就落山啦。咁所以其實係好遠㗎，即係呢兩個城市其實係好遠嘅。我都係喺呢兩個城市度兩邊走。我會有少少感覺嘅，譬如當初我會喺溫哥華多啲啊。溫哥華係一個大啲嘅城市，配套係多好好多啦。而喺溫哥華入邊亦都因為移民國家嘛，加拿大，你都會發現原來喺呢個溫哥華裏面有好多唔同種族嘅，係好多唔同嘅聚居嘅一啲點㗎。譬如 Richmond 咁樣啦，就好多華人嘅，你喺嗰度係。你會揾到一啲老人家，可能生活咗40-50年，但係一句英文都唔識嘅。全部講廣東話嘅。我初去到個時候，我都覺得好奇怪嚇。係咪好得意啊？但係原來呢個地方原來呢個世界係有好多呢啲地方。係啊，咁但會好衝擊啦。咁但係譬如我自己咧就衰啲，我就唔係好中，我就唔好話好中意，即係我會比較想睇到多啲可能 localize 一啲嘅嘢嘅，環境又配套又好，因為譬如你華人區，你始終就係可能你啲招牌啊各樣，你可能會舊華人啲啦，因為加拿大都係一個舊啲嘅移民國家啊嘛。咁譬如你一啲可能韓國人區咯，咁你個觀感又唔同啦。你去 local 嘅區，你觀感又唔同咯。係得意嘅。你由溫哥華呢一個比較大熔爐啲嘅城市，譬如我落去，跟住我去卡加里咁樣啦。卡加里就係一個細嘅城市啦。OK， 係細啲嘅城市啦，佢配套冇咁多啦。呢個其實某程度上你都可以話係轉移陣地嘅。係嘛？但係點解會轉移陣地咧？其實我覺得有好多考慮嘅，即係譬如有唔少人而家呢幾年係搬咗嚟卡加里嘅，even local 點解咧？因為生活成本上漲。譬如果你多唔多？你喺溫哥華你住一等樓，我可能以前咧你個租可能講緊係1500蚊加紙，即係攞653，你當1萬蚊港紙到啦，即係9000隻港紙。咁但係你隨住啲樓係呢幾年係咁升咧，可能由1500蚊多到2500蚊加紙，即係可能由1萬蚊變到16000蚊或者18000蚊嘅港紙。咁你afford唔到，或者你係afford到嘅，但係你覺得好辛苦。OK， 然而可能我個情況或者呢個人嘅情況又容許佢可以嘗試下轉一個省。我去翻呢一個省嘅時候，我譬如喺卡加里個生活成本可能相對上比起溫哥華多倫多可能少2-3成嘅，或者最明顯嘅就Alberta嘅稅咧係比起溫哥華係少咗7%嘅。咁你已經好好計㗎啦嘛，呢個其中一樣嘢啦。你生活成本會影響到你想喺邊度生活啦。你生活緊嘅地方究竟fulfill 到你想做嘅嘢啦。譬如即係你揾夠唔夠你支出咁意思啦。係啦，揾工，譬如你頭先講揾工係一樣嘢咯。譬如如果你係做一個 let's say 點樣講咧？譬如你喺大公司做開譬如let's say我唔知你做開秘書，可能你喺香港嚟湊開大老闆嘅，係嘛？你做開大老闆，咁但係如果你移民，你搬咗喺一個城市係細啲嘅城市，原來嗰個城市根本上就冇大企業嘅，何嚟有大老闆呢？係啦，又或者嗰個文化上面啲老闆係唔需要咁 fit 嘅秘書嘅，係嘛？即係有呢啲情況㗎，絕對有㗎。係譬如加拿大，我有朋友喺呢度做嘢，係做咗一排之後，個老細係特登要同佢傾偈，就係話其實咧你都可以放鬆一啲，唔需要咁緊張。因為我哋香港人做嘢好快手，我哋成日想達到好煩我啦，係咪先？我教咗你一次，你第二次要識㗎啦嘛。你唔係咯？但係呢度唔係嘅，我呢度唔係㗎，你唔識都唔緊要㗎，it's okay，慢慢嚟。
係啦，最緊要 take it easy， 唔開心啊！係啦，你係咪唔開心啊？不如你聽日放假啦，係咁樣，即係要接受咯。咁但係咁所以你要好睇嗰個城市㗎，即係可能好多人最初未移民之前，你未認識嗰個地方嘅時候，你會考慮樓價啦，OK，你會考慮究竟嗰度嗰份工，又或者嗰個地方普遍平均收入係幾多啦？呢啲係好實際嘅。OK，呢啲係非常之實際，我覺得都係要睇嘅。但係對我嚟講，我自己覺得你最需要了解嘅係究竟嗰個地方可能各樣嘅 infrastructure 啊，又或者係裏面可以發生到嘅嘢，究竟你喜唔喜歡？譬如我中意山山水水 ，Calgary 揸2個鐘就上到 Rocky Mountain 㗎啦，個零鐘就上到 Rocky Mountain 㗎啦。我係隨時隨地可以去 camping。我隨時隨地可以去呢一個世界級嘅景觀嘅地方去 camping。係呢加拿大好出名嘅呢一種大山大水大雪嘅嗰啲。係。咁但係譬如你唔係喎，你蒲開 K 房喎，你蒲開 disco 啊，你香港，咁你就會覺得呢度冇嘢玩啦。啱。喂，咁阿神啊，我想再問多你最後一個問題啦，就係。都係近來都係一個熱門嘅標題嚟嘅回流啊！你有冇諗過係會翻香港咧？而家唔係翻香港旅行喎，係當你經歷過加拿大嘅生活之後啦，我都係翻香港啦，咁啊揾下錢啦，咁樣假設真係可以揾翻以前老香港原有香港嘅人工咁，你會唔會翻香港咧？回流翻香港咧？首先咧，回流呢個 term 我會形容係翻香港定居唔再走啊嘛。係啊，即係呢個定義啦。係暫時嚟講，唔係話翻去1年半載或者一頭半個月係真係得啦咁樣。以後咧加拿大就只係我一個去旅行或者探朋友嘅地方啫。我嘅基地會翻嚟香港啦咁樣。嗱，老實講，我嘅心態調轉啦。我會想，又或者究竟我最終我係咪可以有身份留到喺加拿大？其實呢一刻我哋未知，我未知。就算衰啲講，係去英國5+1，係咪？大家都唔知。+1嘅時候，你係咪真係最終能夠有一個身份喺嗰度留低？其實冇人知嘅。係。咁所以我成日都話，我強調旅居呢一個 terms， 唔係話你要不負責任地喺一個地方生活，而係你嘅心態上邊，如果你係抱住探索嘅話，基本上你就可以，你就 free 好多啦。即係我係好中意加拿大呢個地方。係咁我咪盡情去了解去探索咯。我令到自己好似可以生活到喺呢一度 as a local 一樣。係不過聽你咁樣講，你都係唔想翻香港咁喎？翻香港都只係一個探下屋企人啊。因為嗰種壓迫感太大，因為我呢2年我都翻過香港幾次，我好簡單啫，我落旺角地鐵站，我15分鐘就爆粗啦，做乜嘢啫？逼乜嘢啫？即係就係咁簡單咯，即係我唔係好習慣得翻啊，其實呢一種嘅壓迫感，翻唔到轉頭啊！翻唔到轉頭啊！即係冇咩唔好搞我啦，我自己病埋一邊唞下氣啊，咁就做啦。係啱，即係喺外國生活咧，又會有呢一種嘅，即係會係調。而家可能我哋已經接受咗啦，調翻轉頭睇咯，有啲嘢同香港冇得比嘅，冇咁方便嘅，但係佢俾到我哋另外一樣嘢咧，係以前喺香港係截然不同，亦都俾唔到我哋嘅另一種生活嘅，係啱啊！好啊，多謝你啊，神，多謝晒啊，好開心，亦都讓我哋嘅聽眾啊、朋友啊，個個係會理解到，就好似我哋嗰個標題，我哋嘅節目嗰個題目咁樣，過分樂觀，真係唔好以為離開咗就一定係好正，又或者呢度唔係啊，我哋去第二度啦，第二度都可能會好啲咧，咁啊有時未必嘅，最主要都係或者係咁咯，即係過分樂觀係要小心啲，但係我覺得都唔好過分樂觀啫，但係都可以樂觀啲嘅，都可以保持樂觀嘅。保持樂觀，面對自己真正嘅需要同埋自己想要咩咯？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對自己思考嘅一個過程嚟嘅。任何嘢都係2年後就係一條好漢㗎啦。再無論你會唔會再2年後就一條好漢啦，再唔係咧就過多5年，5年之後再多1年就亦都係另一條好漢。冇錯，大家加油啊！大家加油，努力生活。多謝你阿神。阿神，多謝你。喂，多口問句。係。
你個節目叫咩名話？嗱，我而家做緊個 channel 叫做住家男人，係加拿大個家。係咁，我其實主要幫佢哋做影片上面嘅嘢啦，亦都有一個節目係2-3個禮拜會出一次，主要係同大家煮下嘢食啊，喺呢邊買下餸咁樣嘅，叫做夜鬼食神，早晨嘅神，夜鬼食神，好夜鬼食神，咁啊，我會走去睇下先，咁樣有夜鬼住家男人 channel 入邊嘅一個節目叫做夜鬼食神，咁我哋就可以揾到阿神，咁多謝你阿神，可以分享到好多嗰啲加拿大嘅生活情況，多謝，好，拜拜，拜拜。